以下落嚟，你会睇到琴晚黑恐怖在线最精华、最精彩嘅部分。当然，如果你想睇晒琴晚全集嘅节目，读呢个 QR code 上翻我哋嘅网站，成为我哋嘅付费会员嘅话，梗系可以睇晒全集啦。好，今晚我哋星期三晚恐怖在线啊！今晚有一位都好似一段时间咧冇喺节目里边出现嘅一位朋友，一阵间咧会讲下一啲未必好鬼嘅嘢啦，咁但系同啲神明上面嘅事迹咧系有关系嘅。咁啊，今日应该话呢几日啊，亦都系有一啲好大嘅仪式咁样出现啦。咁所以今日就揾佢出嚟咧，就倾翻下偈，究竟有冇肥到瘦到，只眼有冇细咗咧？咁样啊？咦 ，call 紧佢啦，系嘛？我听到佢声咯，听到声，未见到样子，睇下 radio 系咪先？好啦，咁啊，照讲翻先啦。咁啊，今日咧，我哋仍然咧就会有一个泳儿嘅撞到正游戏咧，仍然会喺我哋现场啊睇节目嘅朋友咧有机会玩到嘅。稍后随时随地就会见到泳儿嘅样子出现在 chat room， 咁然后楼下咧就有一个老虎机之类嘅嘢啦，系啦，咁啊佢不停 run 啲数字啦，咁啊只要你见到个六字一出现嘅时候咧，就用只手揿你个 mon 手机，又或者用 mouse 掂落去，系啦，一揿落去一停，即系佢一六字咧见到佢揿落去，最快揿晒嗰三个六字嘅朋友咧，就会得到我哋送出嚟一支嘅四叶水啊，系啦，等你撞到正都好啦，都冇事可以解化到啦。咦，佢 ready 好咯，好啦，今晚有 Anderson。大家好，系咪好耐冇见啊？系、哎、啊，好耐冇见啊，好开心啊！喂，不如俾个大头过嚟先。好啦，我唔大头啊。睇清楚佢样，睇清楚只眼有冇事先。好似冇乜事啊。好咗好多，其实都系咪啊？系啊，好咗好多，精咗咯，我谂。即系你冇喺台湾就好咗好多啦。唔系咁，台湾可能啲天气都阴嘅时候，我咪跟住阴咯，可能。哦 ，OK， 系啦，因为佢而家系主力喺翻香港先啦，咁所以咧就见少咗啦。不过咧，一有啲台湾嘢咧，就要问翻佢啦。因为啱啱呢几日咧，台湾有一件好大嘅妈祖嘅盛事啦，啱啱先？冇错冇错，因为其实喺今年嘅3月18号到26号啦，连续9日8夜咧。就是这个拱天宫的这个白沙屯妈祖的绕境活动。嗯，在台湾就非常之犀利的，特别在台南是吧，台中台南是吧。其实他这今次，因为其实他每一次绕境呢，其实简单来说，绕境就是妈祖出巡的。是啦，那妈祖出巡的意思，他们等于每一次行的路线呢，都要在那个宫庙的公主呢去摘圣杯呢、去决定佢到底要行咩路线 ？OK， 咁啱系啦，台中啦，同埋云讲阿彰化五个地方嘅路线，咁就沿呢条路走400公里咁样。哇！完全听唔到你讲嘢，个天都唔俾你讲嘢，系咁窒啊！依家咧好啲啦，好啲。好，我攞住嚟讲啦，咁就400公里嘅来回啦，咁跟住咧就咁喺9日8夜入面咧，咁其實都會有一啲係包食啊，即係包住啊咁樣嘅。咁其實呢啲包食包住咧，唔係個公廟包你哋食包你住，而係喺可能喺路途入面有一啲民居民宅，佢哋願意提供住宿俾你。哦 ，OK。嗱，又或者有一啲唔同嘅公廟去參與，譬如話可能有一啲，即係你都知道台灣有幾千幾萬個嘅陽廟啊、陰廟啦、啊。咁變相咗佢哋可能佢哋嘅廟嘅神明喺呢一個廟度分靈出去噶嘛？嗯，咁佢哋咧知道白沙屯媽祖咧去做呢一個繞境嘅盛事咧，咁佢哋就會代表佢哋自己嘅公廟咧去提供一啲食物啊、飲品啊俾大家去休息咁樣咯。OK， 好啦，等陣間先再講啦，同埋有啲片啊，咁但係有一單嘢咧就同你有關嘅，咁同埋而家就啱啱咧就興合合啦，無論台灣啊，甚至乎大陸啊，都好勁啊！讲紧一部戏啊，冇错，就系呢个《周处除三害》啦。咁我自己都有拍呢部戏，但系咁啱我啲全部俾人 cut 走晒。嗱，你自己讲点解有拍部戏，点解会全部俾人 cut 走晒咧？系咪戏屎？
唔係啊，其實成件事係因為後屘我有事後有同翻即係嗰啲劇組去傾翻，劇組就話其實 cut 走咗都可惜，係因為條片實在太長，兩個幾鐘頭，變相咗佢覺得香港嗰個部分，即係香港仔即係袁富華嗰邊個嗰一 part 部分太長啦，所以要 cut 咁少少。咁咁啱咧，又有好多嘅戲，佢哋可能好幾個係連埋一齊嘅，淨係得我嗰一 part 係零零舍舍得獨立。咁就不如就 cut 走咗我咯。喂，你可唔可以唔好攞住個手機咧？因為咁我哋好似喺個海中心傾緊偈。依家咧，依家系啦，好嘛？咁啊，有图啊，有真相嘅。虽然而家呢个世界有图未必有真相，但我信你啦，即系唔系 AI 做啦。你同你有啲相系咪？睇睇先啦。大家又话自己拍咩咁样？嗱，系咪求其影张相就话喺度拍咋？着便服嘅喎。系啦，着便服啦，咁样系咪？我唔系喎，真系坐咗喺赌台度。阿袁富华喺隔篱饮紧茶噶。系，即系本身系袁富华条僆嚟噶嘛？其实我是一条背叛他的链，跟住后来他要我的手指，因为我争很多次，那我是一个赌博的职务，这个手指那一幕咯。哦，是啊，是啊，被人斩手指的嘛。喂，我又听不到你讲嘢了，好差啊。他讲我觉得好像很奇怪。是啊。是不是啊？你是用网络定是用 WiFi 啊？我现在用着 WiFi， 但因为如果我家里用我自己呢就会收不到。OK OK， 好啦，嗱，咁呢个就冇意思啦，唉，真系吓、啊，我哋见翻你张相，即系有参与过就算啦，因为一部咁、啊、多人讲嘅戏啦。但系点解今日会喺恐怖在线会讲呢一部唔同灵异有关嘅嘢？但系里边扯上咧同一啲宗教或者系甚至乎邪教系咪有啲关系嘅嘢咧？可以讲下。其实咧呢一部戏咧，佢嘅首先我先讲一讲佢部戏叫《兜处三海》先啦。其实简单啲嚟讲，佢呢一个都系关于可能一啲中国历史嘅嘢啦。是啊、其实我系话努力改过自身啊，除去你自己自身嘅一啲不良或者系唔好嘅习惯啦、坏习惯啦。咁但系呢一个只系个套戏嘅个 topic 去包装。咁但系其实入面咧就系、是、由一个陈慧文系嗰个做邪教嘅教主啦。其实佢系反映紧咧台湾嘅其中一个比较特别啲嘅。教会的一个真实事件来的。嗯。是啦。那这个事件我就不讲哪个教会啦，我不开名。是啦，不开名，是啦。看新闻大家就会。那其实他都有成10万个以上的信徒啦。但是这个人首先先讲一讲他的 background 先啦。那其实他在1991年的时候他是就入了去做这个其中一个去修行啦，去做徒弟啦。去直到这个1998年的3月的时候，他就说他自己就是佛，即就是已经是成了佛了，是啦，他觉得他自己变了神明了。跟着呢，但是其实他是入当初他入去这个庙道的时候呢，那这道的宗师就是说他已经违反了1、2、3、4、5、6第十条佛教的禅宗戒律，是啦，跟着他就自己自立门户，自己出来开了一个教。那这个教呢，全部的人呢是穿着紫色衫的。系啦，着晒紫色衫嘅，咁变相咗佢哋着紫色衫嘅时候咧，咁但系佢亦都当咗自己系佛咧，咁佢哋亦都用一个洗脑式嘅嘅一个信奉啦，就系、是、大家就要讲感恩师傅、赞叹师傅、感恩师傅、赞叹师傅，系啦，咁佢用咗呢方式嘅洗脑方式啦，跟住亦都用一啲可能一啲其他嘅群众压力啊，又或者系揾一啲 artist 啊、演员啊。去參與呢個活動啊，參與呢、這個信，即係做其中一個信眾啊，然後去捐錢啊，咁變相咗咧，佢成個教會嘅模式咧，就大家就以為佢就一個哦真嘅佛嚟嘅、嗯，即係佢將，譬如咧，我係人，但係我當咗自己係一個佛，然後你大家去信我，我係神嚟噶，我係幫你哋噶。咁其實我哋有啲片咧俾大家睇嘅，就係喺2013年、2014年嘅時候，就係、是、佢去幫。一个比较知名啲嘅人去做一件事，跟住佢就好似有少少似幻觉啊、鬼上身咁嘅。嗯，我谂紧播唔播好啊，就系、是。系咪啊？系啊，其实可以播嘅，因为其实佢系新诶，系啦，系可以噶系嘛？系可以播新闻嚟嘅，因为其实呢个新闻已经系呢单新闻啦，我讲呢单新闻噶啦，咁咪照播咯，冇所谓嘅。咁但系我哋唔需要讲系啦，嚟自边个地方，咁就交俾大家自己去揾咯。OK， 咁你一路讲下啦。嗱，类似系咧就有个上身嘅情况，类似鬼上身咁系嘛？
冇错冇错，咁就系其实佢就有少少似系诶话就话啦，我即系大家有可以信嘅，亦都可以信；唔可以唔相信嘅，亦都可以唔相信。嗯、就系佢用咗一啲法力，跟住令到佢好似个身摇摆啊，有啲飘飘地啊，跟住后屘就觉得哇，好用完之后就好有效啊，好成功啊，嗯，能医百病啊，帮到佢啊，咁样咯。嗯，喂，好啦。嗱，咁既然咧，我都見到好多信眾噶，喺啲片度，同埋亦都有啲大家係認識嘅藝人都相信喎，咁樣，咁你覺得佢係咪真係有法力啊？定係哇，連呢啲藝人都被洗咗腦咧？咁樣恐怖在線，翻去舊事嗰度。在过去听过不少人说来大馆参观的时候，特别是来到这一框，特别说在这个殓房位置这里感受特别大的。尤其是可能小朋友来完这里参观完之后，说回家有点不舒服。还有我听到一件事是在这里发生的，甚至乎是说职员撞鬼，怕到是不够胆再翻工的。究竟是什么事呢？今个星期回去舊市那裡，你一定要看看現在被譽為最陰的地方。咁啊，行翻到去殮房呢度，又睇下有冇啦。哇，咁邪！或者佢真係有法力咧，係咪唔出奇啊？係咪會唔會咧？其實坦白咁講，因為呢個宗教咧喺我大學嘅時候就已經有嘅，就算喺大學嘅。可能大部分小部三分之一的大學都有這個這樣的社團的，但是呢我自己以我的認知，其實是有很多的藝人呢是捐很大筆的善款是給這個宗教的、嗯、是的，然後去幫這個宗教去發揚光大、啊、又令到他在台灣越來越知名度越來越高的，但是呢也都有很多的新聞也都有說其實他由頭到尾其實不是一個宗教，他有少少似一個叫做直銷的行為，即係變相了人大人，可能一個結構咁大，但每個月仲要俾2000元嘅入會費嘅。OK， 嗱呢啲就佢信，咁有人肯俾錢，咁啊冇問題咯，即係佢冇一啲行騙啊，又話咩性交轉運啊，冇呢啲嘢啊嘛，係咪啊？這些東西呢其實新聞都報了很多次是有這些東西的、哦、也有拍到一些 video 呢，就是他怎樣去對一些女信徒、啊、拉他的頭髮、啊、扯他的頭髮、啊、這些的，也都有說他拿4000多萬台幣的勞斯萊斯的，是這些不同的關於利益啊、關於 sex 啊、又關於可能他虐打、啊、這些新聞呢、哦、都很多的了，是但是這麼多年來出這麼多呢，但都是依舊都是有一班人是對著他是很好忠诚咁去信奉佢嘅，但系又未至于拉到佢嘅，唔系拉唔到佢嘅，因为譬如话我哋讲，即系简单啲咁讲，周处除三害咧，其实大家实睇新闻咧，都系其实系借鉴于呢一个宗教嘅个规模同埋个构去做呢件事嘅。咁、嗯、但系电影咧都唔可以直接话哦，其实我就系参考佢啊，即系我可以讲话我参考潘少聪做鬼嘢。但我不可以说我参考他，因为就会有法律，即是法律效用、嗯、就会觉得会不会是你伤害这间宗教啊，搞到他会被人告。是、哦、因为所以一路以来就好像没他符的解是吧，是啊，你完全没他符，因为你找不到他犯法的证据，而且有很多东西是信徒可能譬如说他们个女儿是 cancer， 或者是他有些心里面有些东西他卡住了他解决不到、嗯、那变相了他就觉得我可以用这一样东西去跟这个所谓的佛啦做交换，那变相了、okay. 当他认为可以交换的时候，他们大家一厢情愿去做这件事，是的，即甚至乎身体都可以交换，是不是？但是一个问题是也都有些人是来参与他们的宗教的时候，除了是没有被洗脑，但他们是在看真相的嘛、嗯、他们就会觉得咦是诈骗集团，是直销，是什么，所以都是好看个人你怎样去看这个宗教咯，变成了有一部分人是不相信，但也有一班人是依然这样去信奉他的，是他们都很壮观的，我看到的照片全部穿上紫色衫的，全部紫色衫的，所以变成了周处除衫的那个宣传照
嘅 background 咧係紫色嘅。哦，係啦，因為我冇辦法直接講出口，但我可以用一啲符號嘅顏色啊，呢啲去代表一啲嘢咯。好，明白明白。嗱，呢个就系因为部戏咧有讲一啲类似宗教嘅嘢啦，咁所以阿 Anderson 咧就今日拎出嚟讲翻，哦，原来有一啲地方咧，即系同台湾，你知即系文化啊、宗教上面都好开放、好自由嘅，基本上系咪？系啦，即系话你你台湾咧，坦白咁讲，呢啲算系规模大嘅宗教噶啦。嗯，咁变咗其实台湾有好多咧，你连个名你都未听过嘅宗教咧。都有幾百人、幾千人參與嘅，尤其是可能因為台灣比相對於個面積都大過香港好多，有啲可能係彰化地方咧，係聽唔聽到？甩咗嘅，喂喂，聽唔聽到？聲音仲喺度 ，OK 得。OK， 係啦，有啲係喺啲彰化嘅地方咧，咁變咗佢哋比較鄉下啲嘅地方，咁其實有一啲係佢哋組織一啲教會啊、宗教啊，然後令到一啲可能相對於知識啊、學歷冇咁高嘅人咧去上。冇错，好啦，嗱咁啊，讲完呢一个同电影吓都有啲关系嘅呢个宗教之外咧，咁呢个嗱就真实噶啦，系台湾千千万万好多好多人每年都好祈求去得到个祝福嘅，就妈祖嘅祝福啊。嗱喺呢几日咧就开始绕境啦。喂，其实好好睇，我今日都有睇到啲直播咧，有好多人咧成条街好长好长，全部就趴晒喺地咁样啦，个头啊耷低晒咁样啦。咁阿妈祖出巡嘅时候咧，咁咪有条桥噶嘛，全部啲人咧希望就系被妈祖咧去经过，即系条桥喺上边，系一个咩仪式咧？系一个祝福定系点样咧？嗱，其实有几样嘢嘅，就系、是首先妈祖绕境呢件事，其实喺台湾已经系成咗好多年噶啦，即系一个传统嘅习俗嚟噶啦。咁变咗就系、是、其实有时候佢都有啲禁忌嘅，就系、是、意思系你有人抬桥嘅时候，你唔可以掂妈祖嗰、那个。嗰、那個橋嗰個頭頂啦，你可以攣佢塊布啦，你唔可以即係自己伸手去摸佢個橋啦，呢啲係唔得嘅。嗯，變相咗咧，點解佢要咁樣去趴喺個地下度啊？然後有得嗰個橋咪喺佢哋身上面過經過咁樣，又或者係你可以孭嗰個橋咧，其實係想佢哋自己本身一啲信徒係有事相求嘅。每一年頭先我都所講，每一年佢哋媽祖要行嗰個路線咧，都係永遠唔同嘅。但是每一年偏偏每一条路线都有需要人都需要妈祖去帮忙的事发生。咁啱头先啱啱 Emma 你所讲的那个就是他们亦都是想得到妈祖的祝福，所以变相了他们要去做这件事。他做完这件事之后，其实等于他们妈祖未离开之前他们都不会起身住的。是的，我见他经过了那条桥在上面，他们都不动过。佢哋仍然咧就喺度跪求嘅、哦，即系喐都唔喐嘅。嗱，咁當然我哋有好多條片咧，咁有啲就係之前嘅啦嚇，即係好多年前就跪求媽祖可以屋企有啲事咁樣啦。嗱，我哋可以聽一下，嗱就係咁樣啦。佢哋全部就喺個街度嘅，今日出巡啦，就係呢條橋啦。冇錯冇錯，佢變相其實套衫啊、橋啊嗰啲，全部每一年都係一樣嘅啦。係啦，但就係其實。都幾特別，我都覺得幾特別，因為其實我參與過一次，我都孭過條橋一次行。係咩？哦，啊、真係嘅。我當時你自己都會覺得，哦，好似係咪想被祝福啊，或者係我有啲咩想求，直接同媽祖講咯。變咗每一次咧，因為啲記者都會跟住咁樣行曬，或者行一啲比較重要啲嘅路段啦。嗯，真係都好多 case 發生嘅，即係會突然之間話个女cancer 第四期啦，咁阿妈就希望即系化疗咗好多次都救唔到，希望可以靠妈祖去帮助佢，去医治佢，令到佢唔好咁离开呢个人世，可以继续陪住佢喺妈妈身边啊。咁有个仔22岁，咁就可能系出去做嘢嘅时候唔觉意跌咗落水，跟住咗8日到依家都揾唔到，就希望佢可以翻屋企咁样咯。系啦，即系好多呢啲古灵精怪嘅。案件啊，或者尋人啊，健康啊，都希望媽祖出巡嘅時候咧，就可以被祝福。冇錯。誒，我哋有啲聲音聽下嘅係嘛？俾大家聽下先啦，係。好啊。喂，咁你嗰次去有冇話咩啊？即係見到啲特別嘅 case 啊？你自己？我自己特別 case 就冇嘅，但係咧，我覺得特別咧，有時候我成日會喺度諗嘅，因為我嗰次真係第一次去，嗰條橋咧，佢會搖得好勁啊，180度咁样转噶，哦，但系咧，
嗰啲人咧，其实已经孭咗成几日噶啦嘛，你都知道。其实佢有孭几日？系啊，孭几日噶啦，即系佢变咗佢夜晚临尾十二点零到两点钟、三点钟咧，就系佢哋嘅休息时间。系。咁之后咧，可能三四点、四点零钟，佢哋又开始出发噶啦。即系凌晨啊？系啊。吓？凌晨都要行噶，有时候行到五点。哦。系啊。咁咪好嘈咯？你啲街坊瞓觉嗰时咪听到好好嘈咯？但系佢哋有个 apps 噶嘛，即系意思系你去参加呢、這、一个，你就会已经喺几个月之前，你就会知道孖会唔会过嚟屋企啊？哦，诶、欸，其实佢哋好想添，唔介意嘈添，可能系。佢相信佢哋有。哇！我听唔到你讲嘢啦。嗱，而家就见到啲 case 啦，有啲妈妈就跪求孖咗啦。哇！好激动咁样啦，系、哦，即系拜晒咁样啦，已经喺度。有冇鬼上身事件呢？突然间呢啲咁嘅 case 会唔会有呢？真系，我听唔到你讲嘢，听唔到你讲嘢，完全听唔到啦。好啦，见到阿仔系除衫，可能系除件衫出嚟啦，希望妈祖帮佢加持啦，咁样啦。哦，入咗间屋噶，呢个系，哇，佢犀利啊！突然间得到妈祖停低，你睇下佢系咁念。念有次，哇系，好、哦、难得、哦，仲帮佢撞一撞条桥添，撞一撞佢头添。嗱，而家叫合十，哦，直情攞住条桥揸住，哇！佢真正系有事嘅，相信。哇！呢、這个你就好似突然间咧个神明知道呢一件事，但我要停低。啊、小朋友是有事的了这样。啊 ,OK。喂你在哪边啊我在这里啊。好啊嗱这个 case 挺特别的。条桥停低了。他不是拿那支桥那支棍呢不是垫落他的头上的。是啊。有少少是一些、神力去加持落他那里。嗯哼。是啦、啊。那跟着呢其实头这些 case 其实都很普遍的。就是他们其实没有行即因为讲就讲一条路线这样经过他家。是啊、但是。诶，冇噶啦，而系睇到最精彩、最紧张嘅部分就俾人 sharp cut 咗噶啦。系啊，真系唔好意思啊，因为你仲争一步，争咁呢步 do 呢个 QR code 就成为咗我哋嘅付费会员。当然啦，月费会员就会睇晒你全集嘅节目。究竟嘉宾讲到后面嘅部分会点样嘅咧？等你慢慢发觉啦。